都係咪13蚊，平日星期六係20蚊，拍唔拍好咧？你拍側邊都得啊？嗰次，啊？你嗰次係咪拍側邊啊？我拍咗好多次都喺側邊。唔會抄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佢星期六日會唔會抄啊。算啦，因為通常嚟我都係夜晚嘅時候嚟。咁算啦，日頭俾唔抄。用我垃圾啫，佢會幫我增值嘅。咁好。